好冇？拍緊啊！屌，畫面啫嘛。我咬住落啦。你咪唔戴眼鏡啊嘛？快啲啊！點解我跳你面前嗰份嚟嘅啫？等你先啊！好緊張啊！先，你知個深度點樣？喂，可唔可以叫我嗰邊咧？因為啱啱我見到船家抌啲落去嗰邊。嗰邊冇觀眾，嗰邊冇觀眾。做啊佢。有近啲啊！拍緊片啦已經。我當我條人你唔係點啊？我一齊咯。上咯，多謝多謝。我公會碌咗啦。頭先輸咗喎。邊度有啊？使唔使綁緊啲？係想綁緊啲。快啲跳啦！有人行啦。係浪，係浪啊！哇！唔好影我，就牛仔你翻去啦。冇我等緊你啊喂！你個點啊？你係試嘢嘅。唔係，我記得我跳落去嗰時咧，你咪喺上邊度笑我，我係唔係揾人？呢一啲我一定陪你跳。一、二、三。咁咋？阿拎係咪表演？拎表演啊！喂，咁你哋 check 到啲心未啊？我邊啊？大約50至60米先。表演啊！係啊，拎表演。咪，全名。跳拎，跳拎啊！我手幫你。睇表演啦，大家快啲呢度。幫佢綁實少少，綁實。係咁依一個圈得㗎啦，你我哋都拍晒手掌㗎啦。一周半。係啦，好緊張啊！真係好犀利。呢邊睇嘢，大家呢邊。試一個。得啊得啊！先啦。哇，超勁啊！